澳門人點樣賺被動收入啊 ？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呢一個聽落又有人會話我講廢話㗎啦，因為冇錯，你未有一大嚿錢喺度嘅時候，你又談何被動收入呢？有一個例子就係有好多人選擇做老闆創業嘅時候，就覺得我之後就會有被動收入，就係為咗遲啲可以唔使做咗老闆就等於有被動收入㗎啦。但係做下佢就覺得佢好似自己幫緊啲員工打工咁，好似自己仲辛苦過佢啲伙計。咁呢一啲主動去做嘅嘢，又點會稱之為被動收入呢？咁但係被動收入係咪冇可能呢？當然唔係啦。第一最簡單嘅就係你揾到一嚿錢嘅時候，放喺銀行，放喺結構性理財，放喺收息嘅股票等等。又或者就係好似你哋咁諗，有一個團隊去幫你賺錢。但係幫你賺錢之前，你都要建立好個團隊，你識得點去 run， 你識得行 SOP， 行流程，行程序，懂得去宣傳，持續令你嘅公司獲利，咁你先至會有你想要嘅被動收入。